我又唔嚟冇辦法係咪先？係啊，當日逾越節就用羔羊啊嘛，點解用羔羊咧？就係以色列人係最常食嗰樣嘢嚟噶嘛，咁中國人啊最常食咩？豬啊嘛，咁啊啱啊，完全係合晒聖經嘅原則㗎。哇！仲咁平落啊！係啊，好熟口㗎嘛！你咁嘅要咁拍啦，係嘛？喂，梁生，阿梁生你算炮仗啦，你預備炮仗㗎喎。哇！咪食豬食飯啦！唔係怪你似個燒豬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哋演藝界㗎嘛，演藝界成日哇！好脆喎，好脆喎，似等咗一年，似等咗一個月喎。係咯，個月啊嘛，養咗一個月，養咗一個月。好遲啦，我哋見。唔使做啦你。我話緊要去做運動。下邊有個發泡膠嘅原來。係嘛？快啲唔好。有個發泡膠飯盒嚟嘅。哇！估唔到係阿趙咁熟手啊！係咯，成個豬頭挑出嚟。呢個豬頭，呢個豬頭係啊，揾咗啲嘢，係啦，引子嘅。多少書要咪好難？攞。攞啲紙，攞本書先。攞本書唔係啊！唔好攞本書啊，攞嚟得。